食，唔記得咧。即係如果講係咯，小常咯，擺邊度嘅咧？唔知啊。如果犯咗事，我哋要控制佢，將佢扣住，鎖住。好啦，另外呢個。有冇人估到係乜嘢？呢個咧撳住咧，佢有啲嘢噴。胡椒即係有辣椒係咪？係啦，嗱呢啲咧噴出嚟咧，即係會有少少痛苦啦嚇，所以失去咗個好靚仔啊！有畫面先係像啊，冇畫面冇像。好啦，係啊，嗱呢個叫盾牌，有冇人聽？好啦，唔好掂啊！一跌咗嚟啊！嗱，呢啲有冇人見過？有啲樹啊，冧咗落嚟啊，會爛咗落嚟㗎。OK。仲有，有警察哥哥姐姐喺度。呢度係咩地方？地方咧就好豐富嘅。以前有冇電話有冇鬧鐘咧？咁我係頂住咧，我係報時一個。好咧，哥哥有啲槍喺度啊！見唔見啊？我係警察裝備咧，非常流利要攞。好，多謝晒。派禮物。快啲攞咗行喺後邊。係啦。最緊要係聽話喎嚇，大家嚇，知唔知啊？拜拜警長。好 ，thank you。